鍾鎮濤個女鍾意同埋范姜一齊出席活動啊！嗱，佢哋啱啱就喺呢個印度度翻到嚟啦。阿鍾意，你仲好似食咗法王食過嘅蛋糕添。有食好唔好食啊？因為我平時唔中意食糖噶嘛，所以忍住食噶。跟住大家都拍埋手。你 share 其實 share 俾媽咪 ，share 俾係我有 share 俾媽咪同爹哋，因為嗰陣妹妹唔喺度。而喺呢個活動上邊咧，鍾意仲有幫手行下 catwalk 咁，見到鍾意表演得幾好啊！啊，查實你哋有冇諗過俾阿鍾意入演藝圈呢？我同爸爸唔反對佢哋要做邊一行嘅，我覺得主要係佢哋有興趣同埋佢哋中意係最重要嘅。但係最基本嘅係一定要學嘅，即係讀書返學呢啲係最基本一定要嘅。咁咧額外嗰啲我哋由佢哋自由發揮咯。咁佢中意影相，佢中意見好多人，佢中意唱歌，咁我哋都會即係栽培佢嘅。因為呢啲係即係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有嘅天分咯。咁即係上天俾嘅禮物，應該要即係好好地栽培佢咯，係咯。